家門呢次真係抵到爛啊！林森爆款小區成功應證呢次加推樓王單位9000零蚊帶埋全屋正裝修嘅，2萬蚊首期就可以上會啦，月供低至4800蚊。咁我哋今日睇呢套係114房4房2個廁所嘅，直接一步到位，性價比直接拉滿啊！咁想當年啊，呢邊嘅園林啊做到成個公園咁噶，單價一度飆到係16000幾蚊。今次嘅樓王加推真係掉出個王炸出嚟啦！嚟今日要睇係114個方大皇廳設計個單位。首先入門左手邊咧係設計成一個圓軍櫃嘅，包括埋鞋凳都設計好咗啦。咁對面呢邊係屬於個半贈送間房啦，可以作為飲茶室或者係書房，都係可以隨便去設計嘅。咁我哋從餐廳行到入邊嚟啊，睇翻我哋個廚房啦。首先見得到廚房新建都係做好晒嘅，下邊仲做好個洗碗機噶。咁上面咧就做咗嗰個涼霸啦。咁熱天嗰陣時咧炒餸都唔會熱啦。咁出邊仲有個生活陽台，可以擺翻個洗衣機啊，同埋個晾衫位，好方便噶。咁我哋客廳右手邊咧係屬於我哋嘅廁所啊，同埋長者房嘅位置嘅。咁兩隔離會比較近啲啊，長者起嘢嗰陣時都會方便好多嘅。咁隔離仲有個兒童房啦。咁到咗最入邊啦，就屬於主人房嘅位置，佢自身係一個套間設計嚟嘅，隱私性會更好。同時尺數係3.5米乘以3.8米啊，擺翻張2米嘅大床，空間都係綽綽有餘噶。咁呢邊嘅配套真係冇得講啊！落咗樓下就係吾悅廣場啦。咁500米位置仲有一個西區第5小學嘅。咁門口仲有公交車266同埋呢個368係可以直達一個維亞醫院新嘅級醫院嘅。同時佢可以使用得到深圳嘅社保噶。咁喺3公里範圍內咧，仲有萬達廣場啦，以及一田購物廣場嘅。咁同時喺門口嘅266同埋368都係可以到我哋惠陽高鐵站嘅位置嘅。咁成個配套嚟講係非常之豐富噶。同時係配低咗2650個車位嘅。小區物業係用到國家一級資質物業萬科物業2蚊6毫子嘅價位，同時而家入住得非常之高，周圍配套好豐富啊！咁我哋而家小區就喺後邊啦，身後嘅碧桂園城央中心。咁我哋除咗114嘅4房之外，我哋仲有一個105嘅樹廳，以及112嘅南北通透嘅戶型噶，通通都係2萬蚊首期起。咁我哋而家睇翻嘅就係我哋14座呢個樓王位置啊。咁如果係想搶佔林森 C 位嘅朋友啊，嗱後提私信我哋最新資料 send 俾大家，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噶。不過都提醒下大家，而家目前龍山10路主幹路暫時仲未通車嘅，目前可能要繞路出行啦。咁離地鐵會遠翻少少啦，都係自駕或者公交車出行為主比較多嘅。咁下不掩瑜啊，咁樣嘅價格，咁樣嘅品質喺林森區位真係臨門對手啊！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小區係有興趣嘅，可以約上阿輝一齊嚟睇睇。